Hello， 我叫 Kelvin， 係 First Hair Salon 嘅負責人啦，咁同時亦都係一位髮型師。咁我認識 Isaki 5年啦，咁喺3年前亦都加入咗 Isaki 聯盟嘅執法館。咁接觸咗 Isaki 之後啦，了解到佢哋嘅產品一個製作嘅高端嘅要求啦，同埋標準。咁我自己都係一個用家嚟嘅。咁無論喺頭皮上面嘅問題啦，或者係面嘅皮膚啦，其實都會有啲好多嘅敏感啊，或者甚至不適嘅。咁所以喺佢哋嘅產品上面了解到可以用嘅過程入邊，令到 我嘅皮膚修護好啦，咁因為每一個人都想達到一個健康嘅效果，咁所以喺佢哋嘅過程入面睇到所有嘅產品喺我嘅感受入面做到我想要嘅效果啦。咁至於喺現場，我哋幫助客人嘅時候，見到好多奇難雜症，都可以幫我哋解決到問題之餘，咁最重要係 Isaki 本身佢哋係一個好有良心嘅一間嘅企業公司，因為我哋好多時遇到呢一啲問題未必可以去解決到嘅時候，佢哋可以分析俾我哋聽，亦都幫我哋揾到一個原因同答案。 所以我覺得呢一間公司佢會企喺我哋嘅消費者嘅立場去諗，所以我覺得點解會用佢？因為佢哋專業，我哋更加想喺專業層面上面令到我哋企喺一個高端嘅位置。咁以前一直咧都用經驗去累積幫客人去整頭髮啦，咁但係發現好多頭髮上面遇到嘅問題都未必解決到同埋揾到答案。咁透過 Isaki 嘅系統啦，咁了解到頭髮嘅一個知識層面，同埋喺結構上面點樣可以呈現更加精準嘅效果。 咁一直作為髮型師，我哋都係當頭髮一個藝術品，其實佢會更加多一個層面，就係佢有生命嘅。咁所以我哋好想呈現一個效果俾客人嘅時候，除咗佢係一個藝術嘅美感之外咧，更加想佢翻去每一日摸到、感受到佢嘅一個健康嘅質感。